嚟到發噏風第3集啦！今日仲係我 Helga 同埋敏大啊，為大家主持嘅，我哋仲請咗我哋可能係第一個、唯一一個，而家可能係最後一個嘅聽眾上嚟做現場嘉賓㗎。佢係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Peggy。係啦，咁樣好啦，我哋今日就多咗一位現場嘅聽眾啦。咁樣好啦，今日咧嘅字母咧就係輪到字母 V 啦。咁第一個字母帶嚟嘅詞係咩咧？我想講翻嘅係 La Vie 法文嘅生活嘅意思。法文係啦。La Vie 生活呢個咧，我又想講下，既然生活，就不如講下平時啲生活啦。琴日究竟大家喺度做緊啲咩咧？敏大人，你琴日做咗啲咩啊？琴日咪翻學、食飯、瞓覺。咁我琴日咧就冇乜事，都冇乜事發生。咁我就好似平時一樣，得閒就上網抄下啲又唔叫新聞嘅各樣嘅知識嚟睇啦。咁我就無意中抄到咧一個關於蠱嘅方面嘅知識，即係係冇錯啦，就係嗰啲傳說裏邊嗰啲毒蠱啊、蠱蟲啊咁樣嗰啲咧。跟住睇咗好耐啦，我到依家都未睇晒嘅，係一個話自己係佢已經係漢化咗個苗人，但係咧佢父母啊、外婆、外公呢啲都係嗰啲以前生活喺山寨嗰啲，所以都知道呢啲嘅。苗族有好多派嘅，咁有蠱苗呢一派先係識落蠱嘅啫，咁其他咧就係唔識落蠱嘅。咁佢嘅嫲嫲同埋婆婆好似都係蠱苗嗰邊嘅人。咁其實蠱有好多種養法，有啲蠱係有形，即係有形嘅意思就係我哋傳說認知嗰啲毒蟲嗰啲蠱啦。咁有啲係無形嘅，傳說有一種好勁嘅金蠶蠱係無形嘅，即係你睇佢唔到嘅，佢都唔係符號，佢你可以想象一嚿啫喱狀嘅透明嘢啩，我所理解嘅。咩金蠶蠱都算高級嘅蠱嚟嘅，咁佢咧就係好勤力，佢好勤力嘅，好中意搞衞生。我覺得我睇到嘅時候，我想約翻姐。佢中意搞衞生？係啊，佢中意搞衞生啊，所以咧佢就話你去到苗寨咧，好深入嗰啲苗寨咧，如果你見到一間屋好乾淨，好乾淨嘅，甚至咧，因為你知苗寨肯定嗰啲山泥啊嗰啲路啦，你行咗入佢間屋度咧，你轉個頭你腳印已經冇咗啦。好恐怖啊！即係嗰個係好似鬼故多啲喎。搞衞生，一個好中意乾淨、好勤力嘅一隻蠱嚟嘅。但係咧，呢隻蠱係好高級嘅蠱嚟嘅，所以咧代價好高嘅。佢係要食人嘅，即係佢保你六畜興旺，跟住可能屋企又好乾淨之後咧，咁每一年咧佢都要同你算賬嘅。即係你要斬個手臂落嚟俾佢食。咁又唔使，咁你買個人俾佢食之類咁嘅嘢啦。死屍得唔得？一定要活人。應該係活人，但係有訣竅嘅，因為佢係一隻蠱，佢始終唔係一個人，所以你可以昆佢。你話：哎呀，我今年蝕咗好多啊！跟住喺佢面前打爛好多碗啊，知道我唔知點解要用打爛碗啦。但係咧，你就可以昆佢啊！今年係冇盈利，你就冇錢餵你啊！係啊，你食住啲普通嘢先啦，咁樣。等我風生水起嗰時候，我再餵你。跟住你就要同佢佢，即係話你，哎呀我好慘啊！即係年嘅時候就喺佢面前打爛啲碗，跟住就話你睇打爛晒我屋企啲嘢，又要重新買過啊，或者之類。我覺得遲早有一日佢會食咗佢嘅主人，因為咁多年都唔餵佢。又有呢個啦，如果佢真係怨積怨太深，或者俾佢知道我頂你昆我，咁佢就開始會害你屋企人啦，即係你屋企人就會開始慢慢衰竭啦，因為佢就係食緊啦。咁咧呢個時候點算咧？呢個時候就要用一個叫做嫁金蠶嘅方法，意思咧就係用啲好名貴嘅盒，將佢裝入呢個盒度，請佢入呢個盒度，用即係金銀珠寶啊嗰啲咁樣放落去，好尊貴咁將佢裝喺呢個盒度，跟住放喺路邊，睇下邊個執佢。跟住咧，執走嗰個咪嫁咗啲金蠶蠱俾佢咯。咁你所以啦，大家你亦都冇呢個蠱嘅再保佑你噶啦。所以咧，大家如果見到路邊有嗰啲金銀財寶，都係唔好亂執啊！你有可能入面有蠱嘅。係啊，其實佢話蠱有分好多種，落蠱咧其實係最初級嘅，呢啲啤嗰啲金蠶蠱咧，即係已經有實體呢啲咧，就已經係比較中級㗎啦。啤嗰啲應該係初級
啲嘅。跟住有一個係小朋友嘅案例啦，話佢細個中咁中咧就中落個肚度嘅又係，咁就好似係佢佔咗一個阿婆嘅小便宜，可能偷咗佢個蘋果或者之類咁樣啲嘢啦。咁咧佢個當時又係肚痛啊乜嘢嗰啲啦，佢就個解法咧就係請翻嗰個人嚟向佢道歉啊之類啊咁樣嗰啲。跟住咧佢話最後咧佢就係叫佢個解法係點樣咧？應該唔係所有嘢都可以咁解嘅，但係佢個解法咧就係大家都可以聽當奇聞異事咁聽。佢就係攞咗3隻蛋，然後剝咗佢，跟住用啲紅線穿住，跟住咧裏邊係有混血合咗呢個落降嘅落股嘅婆婆嘅血，跟住攞隻蛋喺個小朋友個肚度碌下碌下碌，跟住碌完之後咧就冇事啦。剝開咧睇到好正常嘅喎，再剝開啲蛋白，大鑊冇咗，裏邊全部都係蟲。我都話㗎啦，啲菇係食蛋㗎嘛。大家對古苗呢個族咧都係即係苗族裏邊嘅古苗呢個分支咧，大家都係比較敬畏一啲，因為佢哋嘅能力就係比較超自然。所以就話咩古苗去人哋嗰度，因為佢哋冇所謂法律啊咩嗰啲啊嘛，咁就係話我比如話你對我個女落咗蠱，仲有一個聽過一個故事啊，另一個故事嘅就2個苗族嘅人，個男嘅咧就係黑苗嘅，咁佢就落咗嗰個女仔嘅一種叫桃花，咁咧個女仔就成日夢到佢就話啦，你快啲嚟揾我啦咁樣，跟住個女仔又中意佢喎，其實佢都有多此一舉啊，跟住咧佢哋就相愛，唔係佢落咗桃花蠱之後咁就相愛啦，跟住個女仔係落咗心蠱，桃花蠱同心蠱係唔同，桃花蠱咧係單方面，即係我單戀你我就落你桃花蠱，咁你成日夢到我，心蠱係兩方一齊嘅，又係背叛嗰啲啊，又賴嘢咁樣嗰啲。咁咧嗰個男嘅應該又係背叛，即係個女嘅就有咗啦，但係個男嘅佢就周圍揾人解心蠱，跟住一解咧，因為有啲唔識佢唔係古苗嘅人嚟啊嘛，佢係黑苗嘅人啊嘛，佢係因為有一次救咗一個古苗嘅人，俾咗桃花蠱佢，咁佢又你知係攞咗嚟用，但係佢又唔知道蠱呢樣嘢咁難控制到咁恐怖，咁個女仔相當於身上又有心蠱又有桃花蠱嘅時候咧，佢就好難解啦，佢又有咗 BB，咁佢個族嗰邊嗰個神婆咧同佢講冇辦法啦，好似人魚公主咁，你懟冧佢啦，即係懟冧個男㗎啦，咁樣先可以救到你自己，小朋友都救唔到，淨係救到你自己。咁有冇辦法係佢哋兩個死，跟住佢生咗個 BB 啊？哇！個 BB 好細喎，已經等唔到啦。跟住嗰個女仔都出現咗反侵呢個現象啦，即係已經開始自己都流血啦乜嘢啦，因為佢嗰個男嘅破壞呢個盟約嘅時候，佢呢個係雙方嘅蠱嚟㗎嘛，佢自己都開始有反應啦。跟住嗰個神婆就話：你唔好自欺欺人啦，佢已經即係放棄你啦，即係懟冧佢啦咁。跟住就去黑苗嗰度要人，即係去其他分支嗰度要人。就係通常咧苗族佢冇法律嘅時候咧，咁就都係呢啲人哋就會帶一件事嚟，就話我哋要呢個人，因為呢個人做咗乜嘢，我哋帶翻我哋嗰度懲戒。咁通常都唔阻嘅，都係幫理不幫親。特別係古苗嚟要人嘅時候，都係俾佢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全個寨都唔知有咩事㗎啦。咁就俾咗佢，咁就到最後就係個男嘅就受咗啲刑罰之後就死咗。蠱呢樣嘢點解多數都係傳女唔傳男咧？就係因為通常咧女，最毒婦人心。個神婆都係男嘅，通常就係佢一代一代咁傳，都係阿媽傳俾個女，傳俾咁樣新抱咁傳落去。因為其實女以前係母系社會嘅，咁慢慢咧落咗之後，父系社會之後咧，啲女性就覺得自己冇保障，咁就要有一樣嘢保障翻佢自己，即係你要有一樣嘢係你唔可以隨便蝦我嘅。我覺得呢個係啱嘅喎，即係女性係有翻自己嘅力量去保護自己咁樣。好啦，咁講古都講咗一段時間啦，咁 V 你仲諗到啲咩咧？我仲諗到另外一個單詞 vu，咁當然我今日唔係想講 déjà vu，唔係同你一樣想講呢個超自然現象。我係想講 vu 係視力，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原先係一個戴眼鏡嘅人，咁當然我通過咗依家俾外星人捉咗之後，視力好咗，人都高咗，考試仲攞100分添。
講笑，其實佢係去咗做鐳射嘅手術。因為我做完手術冇幾耐咁就可以睇嘅，所以其實對我生活係冇影響到。但我係諗到，有一啲嘅視障人士係冇辦法通過依家現有嘅科學啊、技術去完成佢哋去睇呢個世界嘅願望。係啊，有一個係美國嘅好出名嘅視障人士，佢喺 YouTube 拍攝咗一系列嘅短片去介紹翻佢係點樣睇。一個視佢睇唔睇到嘢㗎？佢睇到少少定係？哦，失明。佢應該係完全失明。嚇！佢拍短片？人哋幫佢拍。哦，我好似個眼你做 DJ 一樣，點做啊？但係佢就介紹翻佢生活中啊，即係比如話佢點攞錢，點樣去用紙幣。咁你知道依家嘅紙幣上面係冇啊，話俾你知嗰張係大細咯。但係如果美國就難咯，因為大細一樣。係啊，然後佢仲係一個影評人。佢點睇電影啊？係啊。佢係完全靠角色嘅對白啊、語氣啊去理解翻成個人物同埋故事。但係我突然間諗起就話，其實歐美啊或者一啲發達國家咧，其實對視障人士嘅生活配套其實好好。比如好似電影入面啦，佢點樣去攞錢咧？係有一個窿係好俾插耳機，跟住指示慢慢一步去做咁樣。OK 啊！我再諗翻係我哋成日喺超市買嘅洗頭水嗰啲。其實都係有盲文，但係中國係冇嘅又係，所以我中國係冇話視障咯，我覺得好似有任何殘障嗰啲都喺條街度都見到，所以都好唔完善啊。因為我又查到喺中國啊，有一個係一個視障人士，佢哋咧成日都會俾屋企人收埋，我哋好少人會接觸到呢一啲。我有睇呢個人佢寫翻啦，佢話其實依家社會上面好多人對佢哋其實有好多偏見。其實佢哋冇比正常人差好多，佢哋只係需要訓練嘅時間長少少啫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咧，等我哋聽翻首歌，唞一唞先，翻嚟再繼續講有關 V 嘅各樣趣聞。1, 2, 3, 4？If I find him, if I just follow, would he hold me and never let me go? Would he let me borrow his winter coat? I don't know. I don't know. If I see her standing there alone at the train station 3 stops from her home, I have half a mind to say what I'm thinking anyway, but I don't know. There's an airplane in the sky with a banner right behind. Loneliness is just a crime. Look each other in the eye and say hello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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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 And say hello. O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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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h. Hey there, how you doing?